公司咁其實都幫好多嘅政府部門啦，或者係 corporate 嘅公司去做好多唔同類型嘅 conference 或者 meeting 嘅，細至到可能幾十人啦，或者大到可能3000人嘅 conference， 我哋都有經驗啦。啲會議啊 conference 同exhibition 相比咧，咁 conference 一定係比較多變動嘅，都要經驗去睇下現場佢點樣去調整翻嘅。咁咧通常我哋都會有一個同事去負責處理 VIP 嘅 management 啦，由落車嗰下去到會場嘅動線係點樣啦，個時間點啦，每一個活動咧我哋都會事前準備一個叫做 technical rundown 嘅嘢啦，每一單 job 我哋都會了解清楚客戶有啲咩需求，然後我哋可以做到啲咩去配合佢哋。我哋會係一個中間人，幫助個客戶去順利舉行呢件事啦。我哋嘅角色咧係應該要好清楚知道客戶嘅需求啦，跟住然後靠我哋做翻啲 briefing 俾翻唔同嘅 parties 咯。